真係。係好啦，真係好啦，真係好啦，我講到。佢出嚟個，唔好意思嚇，好激動啊。OK，所以咧，我哋咧啱啱講到咧就係、第一到第四節，等我又 share 翻我呢個 PowerPoint 先。啊，啊真係好煩。OK，OK，係大家睇到嘛喺度。？OK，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啱啱講到咧就係、誒。喺呢一段經文當中，其實咧最 eye-catching 嘅咧就係講到我哋要求上面嘅事，OK？第二節我哋要思念上面嘅事。咁究竟上面嘅事係乜嘢咧？啱啱阿 May 都講到，其實上面嘅事就係神咯，神同埋基督咯。你諗下，你睇下嗱，佢呢度講到，基督係我哋嘅生命。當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呢個生命同基督係一同藏喺神入邊。OK，我哋其實就係有着我哋，所以咧，我哋要睇世界咧，我哋要從上面去睇翻，去宏觀翻呢個世界。OK，當呢個世界咁都充斥咗好多嘅污穢、好多個罪、好多個不公不義嘅時候，我哋去用神嘅眼光去睇翻，神係依然掌權嘅，神係依然。佢容許好多嘢發生，但係神嘅美意喺當中係一定會成就嘅。呢樣嘢係我哋而家唔知嘅，但係我哋去睇翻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要用翻神嗰個角度去睇。咁同埋咧，我哋呢度都提到啦，就係基督係我哋嘅生命嘅。OK，當我哋去相信佢，OK，我哋去受洗成為佢嘅兒女嘅時候，我哋我哋將我哋嘅生命都交上咗，而將神嘅生命放喺我哋嘅當中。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提醒，就係、當我哋真真正正若真與基督一同復活嘅時候，我哋真真正正去順服、去信靠嘅時候，我哋就自然會諗多咗神嘅事。我哋自然嘅呢樣嘢係點講啊？係由心入邊去發出嚟嘅。而當我哋就諗多咗思念上面嘅事，當我哋用多咗我哋嘅心思意念時間去諗上面嘅事，其實世界所有嘢都係我哋會放低嘅，自然，因為呢啲嘢係會過去嘅，世上所有嘢都係會過去，OK？而天上嘅事係永恆嘅，係一個永恆嘅國度，所以咧，當我哋用多咗我哋嘅時間、心思意念去諗天上嘅時候，我哋自然就將世俗嘅嘢放低㗎啦，我哋就唔會太過介意㗎啦。OK，所以呢樣嘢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嚟嘅。OK，大家有冇問題啊？嗯，咁咧，我想係分享少少咧，係頭先你所講嘅嘢，咁咧就或者我講呢個咧，大家當中有啲人即係未必同意我嘅講法都唔定。就我係一個唔中意特朗普嘅人嚟嘅。嗯咁或者在座當中有人中意都唔定啦嚇。不過我想講嘅就係話，咁我自己即係聽好多嘅新聞，咁咧就話咧佢即係自從做咗總統之後咧，佢嘅家族嘅財富咧係即係 double 咁樣樣。咁我就覺得即係好即係我心裏面覺得好即係好唔高興啦，或者話好嬲啦，或者乜嘢嘢。嗯咁但係咧，即係好似頭先講，即係神俾我一個嘅提醒，就係話錢係咩回事啫？喺天國裏面，錢根本唔係一回事嚟嘅。你係嬲咩嘢咧嚇？你嬲咩嘢？就算佢好多錢咁又點咧？我係 mean what's the big deal？OK？喺天國裏面呢啲錢唔係一回事，所以就即係好似即係神好似同我講就係話。你用晒，就算佢真係即叫施肥啦，我哋中文講係即係係施字令自己咩嘢，就算係咁又點咧？
咁即係喺神嘅角度裏面，神係即係第一，錢唔係一回事；第二就係話，好似頭先講，即神係掌權嘅，no matter what，OK，就算點都好，神係掌權，神係有佢嘅意思喺入邊，係真係假都好啦，即係神有佢嘅意思喺入邊。我相信嘅係神係即係個主權喺神嗰度，咁所以即係好似神將我帶翻去佢嗰個嘅。即係就係你頭先所講嗰番嘅説話裏面咁樣樣咯。係，多謝分享。係啊係啊，其實咧係你見到呢個世界係好敗壞嘅。你見到有啲人咧，佢誒一啲咁不堪嘅人，佢都會做咗一個領袖。OK，而好多時候咧，呢啲咁不堪嘅領袖咧，佢淨係諗住自己嘅。佢其實咧將好多嘢去包裝啊，佢會覺得哦，其實我為你好嘅，我為人民好嘅，OK，我為你好嘅，所以我要咁樣做，你要聽我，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咁，即係好多包裝，所以其實我哋都要小心，就係誒唔好跌入喺呢啲咁嘅圈套當中咯。我哋都當然啦，我哋當然係依然要為佢去祈禱，求神去改變。但係如果神冇改變嘅話，求神讓我哋都係有智慧喺佢嘅真道上站立得穩，即係唔好被呢一啲咁嘅領袖去帶偏。其實歌羅西書其實都係講呢啲嘢嘅。歌羅西書就係講好多假教師喺當中。我以前佢哋會帶偏，即係將人帶離開上帝，帶離開天上嘅事。所以其實我哋點解要喺呢度要彼此去提醒，就係呢個原因。係啊，好多時候我哋要喺翻提醒翻自己，其實無論點樣，神依然係掌權嗰個。我哋要去多啲去諗，如果即係我哋多啲去用上帝嘅睇，即係嗰個宏觀嘅角度去睇嘅時候，其實係啊，呢班人係佢哋可能好自肥嘅係，但係唔關我事，因為我哋嘅財寶係天上啊嘛，所以 it's okay，神依然係掌權嗰個咯嚇。究竟呢個世界有好多不公義嘅，神知道，神知道，我哋站立得穩就得噶啦，喺佢嘅真道上面站立得穩，係咯，就係咁。嗯哼，好啦，咁你我有條問題啦。佢話生活當中其實我哋有好多會被各樣事務充塞啦，有時候會令到我哋好忙亂啦。喺呢啲情況之後，你有啲咩方法去實踐多思念天上嘅事咧？大家有啲咩方法可以分享下？我諗就好似頭先嗰段經文咁講，同埋即係 Alan 最後提個 point 係因為嗰段經文其實即係講到天上事嘅時候咧，咁第一樣嘢就係講到基督喺坐喺神嘅右邊，係嘛？即係嗰個唔單止係即係有陣時講到事嘅時候，有陣時我哋會諗即係做嘅嘢咁樣，咁同時其實佢都係講緊一個另外一個現實，係嘛？因為我哋好多時見到即係地上面嘅事情，我哋每日要面對困難嘅時候，或者係開心嘅事嘅，咁都係即係我哋地上面嘅事情多嘅，即係我哋個視覺，我哋覺得係我哋個角度都係我而家面對緊一啲問題，係嘛？我而家面對嘅困難，咁呢個到底即係同神嘅關係啊，等等咁樣。但係即係呢段經文又好提醒到我係咁，其實掌管嗰個係上帝，好似頭先 Alan 提到個問題。咁同時，我哋都同基督一齊，
即係我哋嘅生命藏喺佢裏邊，呢個都係一個現實嚟嘅。即係話，當我面對一個問題嘅時候，上帝係最終會揀，即係最終個選擇。就譬如我哋面對老細咁樣，哇！咁即係譬如老細叫我哋做一啲嘢嘅時候，我哋個好緊張嘅，係嘛？咁因為我哋驚，如果我哋做唔好咧，就會失去一啲嘢咁樣。咁但係其實最終掌管嗰個係上帝，並唔係我個老細。如果我哋遇到一啲即係可能有啲嘢，我覺得好 tempted 我要做嘅嘢嘅時候，咁因為我覺得我見到呢樣嘢，我好想做咁樣，right？不過其實又諗翻一個真係嘅事實嘅時候，就係咁，其實我生命係同喺基督裏邊，唔係淨係我即係眼見嘅好多嘢嘅時候，咁我又覺得，咁又可以。咁又可能有啲嘢唔好咁，即係冇咁需要嘅咯喎，咁樣或者諗下，其實係即係如果耶穌會點樣做同一件事咯。係我就會即係呢個問題，我諗到呢幾樣嘢。係。我有唔知會唔會太阻大家時間啊？好似我講咁都係。我想講少少咧，就係話咧，即係喺前一輪呢個Minneapolis 呢度發生嘅事情啦。咁咧就令到我咧就即係好傷心。咁咧，但係都好憤怒，叫做逼憤下，即係兩樣嘢。咁咧，好似聖經有一度唔知邊度講，咁有一個門徒叫耶穌，你放啲火落嚟燒咗佢哋啦，咁樣樣。即係我都有咁嘅衝動，即係話求神話，即係咁樣樣。咁其實越睇就越嬲。咁我諗呢啲可能就係即係嗰啲政治變咗，你慢慢係即係偏激咗都唔定嚇。咁啊覺得自己越諗越嬲，亦越聽越嬲咁樣樣。咁啊覺得唔得啦，OK，我唔可以即係俾自己咁偏激。OK，咁我諗下聽下歌啦嚇，聽下歌等自己舒緩咗呢啲咁嘅情緒咁樣樣。咁好奇怪，我唔係聽聖詩嘅，我喺 YouTube 嗰度咁我係咁聽啲歌。咁突然之間彈出嚟一首歌咧，就係呢個除你以外。哇！我唔係聽緊聖詩嘅喎，但係就彈咗首除你以外出嚟。咁我覺得就係話我哋點樣將自己即係其實神係顧念我哋，都體恤我哋咯。神知道我嘅心情，咁所以神俾一首除你以外俾我。咁我翻去睇翻呢個即係詩篇啦，因為除你以外喺詩篇73篇度出嚟，即係我哋有好多嘅情緒有好多嘅無論係嬲係乜嘢嘢，或者係覺得不公，或者係點樣樣，呢啲都係即係地上面嘅事，去到即係吸引咗我哋嘅眼光或者咩嘢。咁但係我哋將我哋嗰個 focus 咧轉移翻去神嗰度，咁我哋會有裏面嗰個平安，同埋有裏面嗰份嘅即係穩妥咯。係好同意啊，好同意。多謝。仲有冇其他分享？好啦，所以咧，其實咧，我哋翻嚟呢個問題咧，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好生活好亂、好忙亂嘅時候，你有咩方法去實踐多思念天上嘅事？我實在真係喎，我都好坦白地，即係要同神去confess，好似我琴日終於唔需要返公司返工喺屋企做，但係咧因為咧有啲嘢有啲問題，即係公司有啲問題需要去處理，一早就要去處理，變咗咧我就碌落床就開機就開始做嘢啦。咁跟住咧跟住琴日成日係一路就忙啦，忙到夜晚就返咗去團契啦。咁跟住返到嚟咧，又要準備呢個今日嘅查經啦。咁所以咧，我係冇靈修嘅琴日。即係其實咧，我想講嘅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真係會忙到一個點咧，我哋忘記咗靈修，忘記咗直情。sorry，我真係忘記咗。咁變咗咧，我一陣間會好乖，我一陣間完咗，我就會即刻補翻2日嘅。OK，就係咁啦。即係所以其實真係好需要停低嘅。
大家好需要喺生活當中去停低。誒、如果唔係停低去將啲時間放翻俾神，即係同翻神有翻呢個 connection，有翻呢個關係嘅話，時候其實我哋就好似啱啱嘅經文所講，我哋思念咗地上嘅事，我哋忘記咗，突然間放低咗天上嘅事，it's not，即係唔啱嘅咁樣，即係唔得嘅咁樣，因為我哋其實係好需要喺神嘅入邊去安靜咯。好需要，好需要，好需要。如果唔係冇咗嗰份安靜嘅話咧，你就冇咗份平安噶啦。好坦白嘅，真嘅。所以咧，呢個係即係我自己一個係咯，一個諗法啦。我或者可以講下啦。咁通常咁都有啲日子真係話由朝忙到晚咁樣樣都有嘅。咁我相信嗰啲嘅日子其實唔係淨係嗰啲日子啊。我諗我哋誒聖靈係隨時隨地噶嘛。即係其實我哋去邊度，聖靈其實就係同我哋一齊。咁所以其實真係即使好忙好亂真係冇辦法坐低可以去消化一啲嘅經文去讀聖經，用即係我有時都會覺得自己個腦已經燒到唔可以再睇聖經，都有一啲真係咁嘅日子嘅。咁但係祈禱就一定得噶咯。你坐車嘅時間我就好中意開車嘅時間有時喺途上邊我就去祈禱。咁一祈禱嘅時候，其實你都係將你嗰個思念去同神嚟到去 connect，聖靈喺當中其實就會係向我哋説話嘅咯咁所以即係當然我哋其實係需要有個恆常同神即係坐低安靜去讀經祈禱嘅時間。但係如果真係好忙亂嘅時候，我覺得可以做嘅都唔係淨係好忙好亂嘅時候做。其實 anytime 我哋有一個習慣咗去到邊其實都可以同神傾偈，去到邊都可以聆聽聖靈嘅時候，咁其實就係咁咯。係，thank you，好提醒。好，咁我哋咧跟住落去咯噃，跟住落去就埋身啲噶咯喎。佢咧呢度咧講到咧脱去舊人啦。咁咧嗱第一路講第5節佢話要治死你哋喺地上嘅肢體，就如淫亂啦、污穢啦、邪情啦、惡慾啦、貪婪就如拜偶像一樣。因這些事神嘅憤怒必臨到嗰個悖逆之子。其實咧呢度所講嘅一堆罪啦，其實都係關於私慾方面嘅罪 ，OK， 或者係性方面嘅罪。貪婪，佢呢度特別講到貪婪同拜偶像係一樣嘅。咁其實咧，我唔知道大家講拜偶像，大家會諗到啲乜嘢啊？就係拜偶像咯，神咯，係啊，就係拜偶像咯。嗱，因為咧，我哋喺舊約嗰度咧，都成日會提到嘅啲其實喺舊約入邊成日都會講到以色列人佢哋點樣去拜偶像，其實就係對神不忠啊！不忠其實係點講咧？係點解佢哋會經歷以色列人喺舊約當中經歷咁多嘢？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對神不忠，佢哋好多時候都會去諗，即係佢哋會去有好多其他嘅偶像滲入去佢當中，讓佢哋冇將嗰個 focus 完全都係交翻俾上帝嗰度。咁其實咧呢樣嘢係我哋都會經歷嘅，即係我哋都會有嘅。嗱，我哋喺新約當中，我哋所指嘅拜偶像就係其實唔係一定嗰啲咩佛啦、咩道教啊，即係唔係。其實好多我哋如果淨係諗住金錢啦，
你淨係諗住我哋嘅權啊，或者係即係其他我哋 even 我哋好多人都會將仔女好似當偶像咁拜，供奉佢哋係咪？都會嘅，其實都會嘅。所以咧喺呢度提到我哋要治死我哋地上嘅肢體，其實就係講到我哋個老我啫嘛。我哋老我其實當中一定某程度上都會有呢一啲，除咗呢一啲，仲有其他嘅嚇，仲有其他。而當我哋唔係即係冇放低我哋嘅老我嘅時候，我哋就會成為呢個悖逆之子。但係唔係啊，其實如果我哋係真真正正相信神嘅話，我哋真真正正去跟從神嘅話，我哋係一個順命之子嚟嘅，我哋會去順服㗎，我哋會順服神嘅。而如果我哋依然唔治死我哋嘅老我，依然係有即係有呢一堆罪喺我哋嘅當中嘅時候，我哋就成為咗悖逆之子，唔係順命之子，唔係神嘅信徒嚇。所以咧，我哋喺呢度都講到啦，佢話當你哋喺呢啲事當中活着，其實我哋都有行過，因為我哋有經歷過，我哋喺我哋未相信神，未去跟從神之前，其實我哋就會喺一堆呢啲咁嘅罪當中去生活，所以其實好直白嘅呢度。好啦，咁跟住咧，佢咧講到而喺而家你哋要棄絕呢啲嘢，棄絕仲有喎，因為我哋之前講到嗰啲嗰堆罪咧，其實仲有呢啲嘅，仲有呢啲就係咩啊？惱恨啦、憤怒啦、惡毒啦、毀謗啦，同埋口中所出嘅污穢嘅言語啦，仲要喎，我哋都會彼此説謊嘅喎，OK？所以其實呢一堆嘢咧，又係神唔喜悅嘅。我哋唔應該做，尤其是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更加唔應該，因為神係忌邪嘅。OK 嗱，呢度講到咧有關於喺心靈方面嗰啲罪，就係譬如你惱恨啊、憤怒啊、惡毒啊，OK 呢啲係對人哋一啲惡毒嘅諗法啦、唔好嘅諗法啦。跟住咧就係一堆喺言語方面嘅罪啦，就係有毀謗啦，有喺污穢，有即係講污穢嘅言語啦，唔係淨係講粗口啊，污穢嘅言語可以係好多，即係總之不恰當嘅嘢都係污穢嘅言語，同埋説謊啦，呢啲全部都係口嘅語言方面嘅。咁所以咧我哋如果仲係穿住嗰個舊人嗰個就做一啲舊人嘅行為嘅話，呢啲咪唔得咯呢啲咪唔得咯，因為我哋唔係我哋其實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神嘅信徒 ，OK？我哋要有我哋嘅行為同我哋嘅身份咧係要對稱嘅 ，OK？你唔可以孭住我係神嘅兒女，但係我就做盡所有唔應該做嘅嘢。所以我哋要好好地喺我哋生活當中去檢視我哋唔好我哋要好小心，唔好我哋即係唔好做呢啲嘢。但係講好似好容易咁，但係其實咧好多嘢係由心啊，好多嘢好多罪都係由心發出。究竟你個心有冇被神改變咧？呢樣嘢係好重要，呢樣嘢係你同神之間嘅一個。點講啊？關係即係咯。總之如果你嘅心冇改變嘅話，你自自然然你嘅口就會出嚟，你嘅行為又會出嚟。所以其實你嘅心要被改變，你嘅心要被神嗰個愛嗰個福音。你嘅心如果冇俾福音去改變嘅話，你就依然係舊人咯，依然係唔蒙神喜悅嘅咯。係啊，所以我哋呢啲全部都係要我哋去檢視我哋自己嚇。OK，有冇分享喺呢一度？
我咧咁啱咧，前2日靈修嘅時候係睇到以弗所書第4章，其實係都係啊，舊人同新人係 exactly 係即係對應㗎。係咁其實嗰度咧我都即係嗰日諗咗好耐。我 catch 到我點嘅就係話，即係我哋嗰個舊人係被我哋嗰啲嘅私欲所迷惑去變壞㗎。其實即係其實嗰個舊人其實。即係話我哋嗰啲私欲，我哋其實係點解變唔到？係因為我哋好中意我哋啲私欲啊嘛！我哋私欲想中意嘅嘢多過中意神嘅嘢，其實就係咁簡單啦。就係因為聖經講到明噶嘛，舊人其實係惡噶嘛，係壞噶嘛，係阻住我哋即係去領受呢一個活出呢一個新嘅美好嘅生命，有神嘅豐盛嘅生命。神即係已經應許咗我哋係有生命，而且活得更豐盛。但係我哋即好啊好啊有豐盛生命，但係其實當中叫我哋要脫去嗰個舊人，因為係個舊人阻住我哋，攔咗我哋可以即係去享受呢個新嘅生命咁。同埋即係舊人生係好似除衫咁啊嘛。其實好多時候我哋每一日起身，即係我哋中意嗰件舊衫嗰件舊衫，我哋以前中意嘅嘢，我哋仍然係好中意覺得唔錯，繼續着嗰件舊衫，就唔着嗰件新嘅衫。咁但係即係睇以弗所書嗰度好 catch 到我一點嘅就話，其實我哋嘅嗰啲嘅私欲，我哋中意嗰啲嘢即係唔肯整死佢，其實喺度仍然喺度我哋，覺得我哋嗰啲嘅嘢係享受嘅，係好嘅，唔緊要嘅，或者點樣樣但係其實即係我諗我哋要去睇清楚其實所有我哋唔肯放嘅嗰啲嘅嘢或者嗰啲嘅即係老我嗰啲嘅嘢，如果我哋去睇清楚，唔好俾佢即係用翻神嗰個眼光、聖經真理嗰個角度去衡量我哋得到啲乜嘢咧？係咪？我哋繼續去偷唔係偷嘅，惱恨憤怒係嘛？惱怒憤怒為我哋帶嚟啲乜嘢咧？一定係唔好嘅嘢嚟㗎我哋嗰個即係即係仍然舊嗰啲嘅嘢，其實喺同神即係嗰個豐盛嘅生命係做嗰啲咩嘅破壞咧？即係如果我哋可以跳翻出嚟咁樣用翻聖經嗰個角度嚟到去衡量嘅時候，我哋就會應該越嚟越討厭嗰個舊我，越嚟越憎恨點解自己即係仲要明明有件新衫唔着，做咩仲要拿翻件舊嘅衫嚟着？我覺得我哋要即係靈嘅裏面 until 我哋係好恨、好厭惡嗰種嘅嗰個嘅舊人嗰件舊衫，我哋就唔會努力要去穿上新嗰個衫。即係我覺得當然呢個都係嚟自神佢自己嗰個嘅聖靈嘅工作啦。咁但係即係真理我哋要放翻喺真理嘅裏面咧，用神嘅眼光再去睇呢啲咁嘅屬靈嘅事嘅時候，我哋就唔會再被嗰啲嘅舊事、舊人、舊私欲其實呢啲都係魔鬼用呢啲咁嘅嘢嚟到係繼續蒙騙我哋咯，或者克制我哋咯。係，thank you。其實啱㗎，因為其實咧都好多時候咧，我哋譬如讀羅馬書都有講到啦，即係行善，即係由不得我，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想唔應該做嘅嘢，我哋會做咗；我哋想應該做嘅嘢，我哋做唔到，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咁嘅。所以咧，呢個嗱講到就係講到第10啦，第10節佢話咧，你要穿上新人，而呢個新人咧，呢個新人喺知識上係漸漸更新，正如做他嘅主嘅形象。其實就係啱啱阿陳傳道所講，當我哋多啲去認識我哋嘅主，我哋多啲去思念天上嘅事，我哋自自然然就會更似我哋嘅主咯。即係所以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就係有好多時候我哋咧係好難嘅，我哋好似即係食嘢咁啫嘛，即係呢個好食嘅嘢通常都係唔健康嘅，健康嘅嘢通常都唔好食嘅。OK，咁所以咧，但係我哋要
提醒我哋要多啲食健康嘅嘢，即係好似一樣咁啊！我哋要提醒自己，我哋要多啲去思念天上嘅事、神嘅事。OK，當我哋更加認識我哋嘅主耶穌嘅時候，更加認識呢個天上嘅，更加認識多啲嘅時候，我哋自自然然就會做佢要我哋做嘅事咯嚇。OK。好啦，咁跟住咧，第11節啦，佢就話啦，在此並不分希臘人、猶太人、受割禮嘅、未受割禮嘅、化外人、西古提人、為奴嘅、自主嘅。喂，其實呢一紮人好似有啲莫名其妙，係咪？咁其實咧又唔係真係莫名其妙嘅。嗱，猶太人就係佢哋即係認為佢哋自己就係神嘅選民啊嘛，OK，咁其他人咧就唔係神嘅選民啦，其他人就係佢哋所睇，即係以前所講嘅就係希臘人，即係佢哋係唔係神嘅選民。咁跟住咧，受割禮未受割禮嘅，受割禮嘅就係如果你同神神同你立約，就係你如果受割禮就係原來嗰個約喺當中，如果你未受割禮嘅話，唔係咯。化外人係乜嘢咧？原來咧就係講到文化以外嘅人 ，OK， 好奇怪呢個 terms， 就係一啲野蠻人咯，文化以外嘅人。西古提人，好啦，咁我去查咯喎，西古提人咧原來咧就係喺黑海啊，同埋呢個高加索山脈以北嗰啲烏克蘭等地區嘅嗰啲游牧民族 ，OK， 佢哋咧係好兇悍嘅，佢哋咧係中意打家劫舍嘅，佢咧文化係好低嘅，咁所以咧喺猶太人嚟講，佢哋睇呢一班人咧係一班好野蠻嘅民族咯，所以咧係可以係話係化外人嘅極致啊，即係化外人已經好衰啦，即係冇文化，佢仲衰，佢更加衰 ，OK， 所以係一個好極端嘅為奴嘅自主嘅呢個好清楚啦。咁但係佢呢度講到啦，唯有基督係包括咗呢一切，又住喺各人裏面。既然即係其實咧喺呢個第2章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講到嘅就係、你們既然接受咗主基督耶穌，就當遵接受啊！即係你要接受，然之後你要行佢要你行嘅。跟住咧喺第2章第10嗰度，佢話你哋喺基督嘅裏面咧係會得到豐盛。OK， 所以咧我哋信主嘅，我哋喺基督嘅當中，即係葡萄樹枝子嗰個關係。OK， 我哋喺基督入邊，咁而基督又係喺我哋入邊。其實呢個就係係一個雙向嘅一個好雙向嘅關係咯。有冇問題？好啦，係請講。我諗個重係咯，即係可能補充少少嘅就係，咁佢講咗好多唔同嘅人啦，係咪？咁都比較極端嘅，我諗即係有各種各樣。咁可能就係頭先你提到嗰個重點就係，其實呢一啲所有嘅係嘛？呢啲所有嘅嘢咧，都係即係基督嘅包括咗呢一切。係嘛？即係冇分彼此嘅。Exactly. 即係我哋睇個現實嘅時候，我哋可能覺得呢個分別好大，係嘛？即係好人壞人又分別好似好大，咁你唔同種族嘅人分別好似好大，但係其實都係喺基督裏邊。咁另外嗰個重點就係咁，得基督係住喺各人之內，又好似翻去之前嗰個另外嗰個，即係講翻嗰個另外嗰個現實，即係我哋現實見到，好似我哋眼前見到係呢一啲嘢，但係另外一個現實，我哋成日忽略嘅就係天上面個事，或者係你提到天上面嘅視覺又好，但係另外一個另外一個真實嘅事情就係話，咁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基督裏邊嘅。
咁呢個都係一個真實嘅事情嚟嘅。包括之前嗰段咁提到，咁係已經係脫去咗舊人噶啦。呢個係一個現實嚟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已經發生咗嘅事情。我哋嗰個在呢個世界上邊，或者我哋仍然覺得我哋嘅私欲又好，我哋即係眼前見到個困難又好，我哋成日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真實嘅嘢嚟嘅。但係另一個真實嘅事情，我哋又忽略咗嘅就係我哋已經係脫去咗舊人噶啦。你想唔想着新人？其實我哋都唔係舊人噶啦，我哋只不過係一路想翻去嗰個舊人嘅啫。咁係咯，即係其實即係想提翻嘅就係咁，或者可能會重複咁樣提翻嘅就係，咁我哋係忽略咗另外一個現實，或另外一個主掌管嘅現實，另外一個我已經脫去咗舊人嘅現實。另外一個其實呢一啲所有嘅嘢都係基督裏邊，而我哋亦都係基督裏邊嘅現實。係，其實咧都係嘅啫，因為咧其實點解佢第11節呢度講到咁多提咁多咧？其實係咁多嘢都係咁多種人啊。其實佢最想講嘅就係基呢咁多種人都係喺基督入邊，而基督係喺各人，即係其實呢個救恩係冇分呢個種族啦，冇分你係即係點樣啊？即係冇分嘅。其實我哋係好平等嘅，因為其實 after all 我哋都係罪人。OK，我哋係要喺基督入邊，亦都讓基督喺我哋各人之內喺入邊，喺各人嘅入邊。所以其實呢個係佢其實係好想強調一樣嘢，就係冇分嘅。無論你係乜嘢地位，乜嘢職分，但係 after all 我哋都係罪人，我哋都需要，都需要神啊，係咯，就係咁。好，仲有冇補充啊？好啦，跟住我要問你一個問題。保羅提及各種嘅惡行當中，有邊一項咧係你信主後最常犯嘅？咁你認為有啲乜嘢方法係幫助你去得勝？仲記唔記得啱啱所提及一紮唔係幾好嘅嘢？咁其實我哋有冇諗過，就係我哋會，就算我哋做咗基督徒之後，其實我哋都會有啲嘢係我哋經常會忘記咗，依然會做嘅咧。有冇人勇敢地行出嚟分享？我諗我會最常犯嘅就係，其實我唔記得咗我係基督徒。Okay. 即係當即係星期日仲拜完，right？咁 OK，星期一就開始做嘢啦，咁樣。即係當面對以為好多，即係面對現實嗰個所謂嘅現實嘅時候，咁我就唔記得咗，其實我係個基督徒，咁神都係我裏邊，神係掌管嗰個。我諗嗰個係我最常犯嘅事情。咁最好嘅方法就係，咁當即係最迷失嘅時候，或者其實最焦慮嘅時候，即係最可以感受到嗰個失去嘅時候，咁可能係焦慮，係嘛？或者係極度嘅開心自大，係嘛？即係呢兩種情況，就係反映我可能有問題啦，咁樣。咁其實最容易嘅方法，都係即係有揾個安靜嘅地方，咁樣可以翻去神嘅面前，咁去即係又提醒翻神，都會提醒，即係聖靈都會提醒翻我。OK，咁其實呢個你而家經歷緊嘅唔係一個完全嘅現實嚟嘅。你唔記得咗你係邊個咁樣？
多謝分享。仲有冇人啊？冇，冇，真係冇。原來啊，同埋通常個結果都好好嘅，即係都會翻去，即係嗰個人突然之間又覺得自己會正常啲咁樣。即係當發覺咁，其實我係個基督徒嘅時候，其實係人最開心、最平安，即係最正常，又唔會係咯。係，我哋有一個係信主之後常犯嘅，係去係 supermarket 度咧真係無意中咧就會掹多幾個膠袋。咁嗰幾個膠袋咧，其實係我行到去買菜嗰陣用一個，行到買肉用一個。咁通常咧都會有一個或者兩個多咗喺度。咁多咗喺度，如果唔拎翻屋企咧，又嘥咗佢，因為人哋唔會攞嚟用啦。咁我係真係呢啲有時係無意中就犯咗嘅嘢，但係我都知衰噶。唔緊要。咁但係如果你話去買菜先，你又掹一個；買肉先又掹一個咧，好似好麻煩咁啊嘛。我明白嘅，明白嘅。我媽都係咁樣問。咁我相信以後真係應該為咗唔再犯呢樣嘢咧，都係去買一樣就掹一個，買一樣就掹一個就會比較好啲係咯。係，好好啊。係啊，呢個咧係我媽咪常犯，我會提醒佢嘅，成日都係。我自己咧，其實我諗我自己最常犯嘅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喺工作上啦，我諗喺工作上咧會有有問題嘅時候，啲有鑊嘅時候咧，我通常第一個就係冇理由，唔關我事，都係嗰個人衰。通常咧卸膊啊，又唔係真係卸膊嘅，即係咧我其實咧我唔會怕去認罪嘅，即係譬如如果我真係做錯嘅話咧，我會好勇敢地同我老細講話，唔好意思，我真係呢個係我問題，但係喺我心入邊咧，我喺度諗，其實咧都係嗰個人啦，佢令到我咁樣嘅。但係咧，其實咧我自己都會一有呢啲咁嘅諗法嘅時候咧，我會即刻諗其實無論點樣都好，即係我都要承擔我需要承擔嘅責任。即係所以其實呢個都係我經常會有嘅問題，但係我都會經常去提翻自己，it's not bad，我自己都係有問題嘅，就係咁啦。好，仲有冇？如果冇嘅咧，我哋就去到下邊咯噃。下邊咧就講到我哋要穿上新人。之前我哋講咗啦，舊人有啲咩問題，舊人有啲咩唔好，所以我哋點解要放低，我哋要除去，OK？所以而家保羅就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穿上新人，OK？所以你哋係神嘅選民，我哋係神嘅選民，聖潔無愛嘅人。就要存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忍耐的心。OK，其實呢一紮嘢咧，都係我覺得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咧，係好需要有嘅品格。因為咧，如果你冇咗呢一啲品格嘅話咧，基本上你就將自己抬高咗去 above 神噶啦，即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忘記咗，我哋其實係罪人咯，神係聖潔嘅，OK，我哋其實係高攀唔起嘅，但係，就係因為神愛我哋，OK，我哋先至能夠有呢個救恩，我哋先至能夠被稱為義，OK，唔係我哋有做到幾多嘢，唔係，但如果我哋冇咗呢啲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忍耐嘅心嘅話，其實我哋係唔配唔起呢份救恩咯，配唔起神呢份愛。所以咧，呢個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好重要一樣嘢。跟住咧，嗱，
當我哋有咗，我哋需要有呢啲品格，OK，我哋需要嘅。然之後咧，佢話，如果你係有呢個，如果呢個人係同嗰個人係有嫌隙嘅話，總要彼此包容，彼此饒恕，OK。主怎樣饒恕你們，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人。其實呢樣嘢係我諗係好難嘅，係咪？好多時候咧，當我哋去嬲一個人嘅時候，我哋就將我哋自己放大咗。哦，唔係，sorry，係，我哋將我哋自己放大咗，亦都將對方嘅你覺得佢對你嘅過犯放大咗。咁所以咧，我哋就嗰對眼就乜都睇唔到噶啦，嚇！好多時候我哋就乜都睇唔到，但係其實咧，呢度就提醒我哋，我哋係被愛嘅，被神所愛嘅，OK。而神，我哋咁不堪嘅人，但係神依然係原諒我哋。咁所以當我哋如果就算真係有人去得罪你嘅時候，其實你都應該去記住神點樣去原諒我。所以我哋都應該去原諒人，因為神嘅愛喺我哋當中，所以我哋應該去愛人。OK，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喎，亦都係一個我相信係一件好難嘅功課嚟嘅。唔知大家有冇即係會唔會否認啊？係一個好難嘅功課。大家有冇分享呢度？如果冇嘅話咧，繼續咯。好啦，所以咧喺呢度咧係話，在一切之外，我哋要存愛心，因為愛心係聯絡全德。呢個愛心其實就喺神嗰度嚟。如果我哋冇咗神愛我哋呢一份愛去擺翻喺我哋嘅人生當中，我哋係咪對普通人啦，即係喺我哋嘅 community 啊，喺我哋嘅教會啊，喺我哋工作啊，如果我哋冇咗呢一份神俾我哋嘅愛心，基本上我哋就行唔到落去，即係行唔到落去。而當我哋有咗呢個愛心嘅時候咧，我哋somehow就會即係點講啊？好暖啊！係啊，當我哋有呢一份愛心，因為我哋感受咗神俾我哋嘅愛，我哋有咗呢一份溫暖嘅時候，我哋其實咧就會即係應該去將呢一份愛、呢一份溫暖去 share 出去。所以其實點解喺聖經當中成日都會提到愛？冇錯，神係一個忌邪嘅神，佢係有一個公義嘅神，佢會審判人嘅罪。OK，但係我哋都要記得，神係愛我哋。如果佢唔係愛我哋嘅話，我哋死咗啦。就係因為佢愛我哋，我哋先會有呢個永生嘅盼望嚇。所以唔可以一面淨係睇住神係 OK 點樣去審判人。OK，唔係咁樣嘅。其實我哋係應該同神嘅愛一齊去睇，OK，跟住咧佢講到叫基督嘅平安喺我哋嘅心入邊作主，你哋咧都會為此蒙召歸為一體，且存感恩嘅心。就係如果我哋將基督嘅愛將我哋一班罪人捉埋一齊，我哋都要翻去神當中，OK，歸為一體。而我哋當存感恩嘅心、感謝嘅心，其實呢個就比較即係好直接啦。因為我都話啦，我哋係好不配，我哋好不堪嘅。但係如果我哋都有神嘅一份愛嘅話，我哋點可能唔存感謝嘅心？點可能？點可能？係啊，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提醒。好，咁又問你一個問題啦。
如果係喺教會當中，你同弟兄姊妹有嫌隙，OK，你會點樣做？咁保羅吩咐對你有咩提醒？大家有冇試過咧？我就好主張，即係大家三口六面講清楚，有啲乜嘢面對面講清楚，唔好估，OK？唔知大家有冇經歷啊？都應該好多嘅，係都應該好多嘅。係咯，我諗都係呢段經文都好好提醒。咁你話真係會點樣做？咁通常就都好 personal 嘅，會 take it 即係 take it 好 personal，覺得即係其實唔容易解決。其實自己又冇乜特別好嘅方法。反而真係反而可能即係自己反省嗰個部分，可能係最好嘅。即係退一步，慢慢又好似神會即係醫治咁樣。Yeah，即係都會即係我都同即係我都同意 Alan 講，即係其實都好希望有咩其實直接講係最好。但係有陣時即係自己嗰個即係自己心入邊都好多好多唔開心嘅嘢係嘛，即係好多嘅時候咁又直接講嘅時候又即係可能又更加嚴重個情況，因為其實即係我自己又未處理到我自己內心嘅問題，咁跟住就開始即係嗰個就可能開始拗咯。咁就算表達得好 humble 又好，其實又唔係好 humble 嘅。咁咁係。我覺得我會即係我會主張直接講，因為好多嘢如果你唔係直接講，面對面去講，你會好多猜疑，好多猜度啊。當你好多猜度，你就有好多前設。你有好多前設嘅時候咧，你再繼續轉入去咧，就萬劫不復噶啦，通常都。所以咧，我好主張就係有咩事你同我講，有咩你唔滿意嘅你同我講，OK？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有錯就要改咯，OK？有嘢你提醒我，其實係讓我去諗。如果我覺得我真係冇錯喎，咁我咪即係 you know process 咯，自己去 process。如果我真係有錯，咪改咯，好簡單嘅嘛。咁所以其實我唔知點解好多人就唔講就越大鑊，係啊，越唔講就越大鑊。講清講楚就係比較好啲。就算你真係即係，我覺得係有誤會係講清講楚，面對面講清講楚，唔好收埋，係冇幫唔到。可能我比較直接啲啦，係好。最後兩節啦，就真係比較直接啦。佢話用各樣嘅智慧，將基督嘅道理咧豐豐富富咁存喺心入邊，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教導，互相勸誡，心比恩感，歌頌神。好直接啊！呢度就係講到，因為點解嗰陣時點解歌羅西書出現，就係因為嗰陣時有假教師，OK？咁所以咧，佢呢度就要提到要用智慧啊，唔係用知識啊，係要神俾你嘅智慧，你去 process 啊。然之後咧，你 process 咗，然之後神俾你呢啲道理，你要去 process，然之後你要去行出嚟。佢呢度其實咧，佢呢度講到彼此教導，互相勸誡，
係一個點講啊？其實係我覺得咧譬如喺教會入邊係好需要嘅，即係唔係由上而下嘅一個教導，係一個好似我而家譬如哇我喺度教緊主學，no，其實我唔係教緊主學啊，我其實係 share 緊我一啲睇法，即係我睇咗我一啲我啲諗法，但係我好希望，如果我當中有啲唔啱嘅，你要同我講，呢個係一個互動嘅，互相去影響嘅，即係教會其實係唔係話咩有牧師啊，有同工啊，跟住有啲平信徒其實唔係話低啲，no，it's not。其實教會係由上而下都係一個群體，係彼此嘅，所有嘢都係彼此去互相影響，彼此去提點，彼此教導。OK，咁當然啦，即係譬如牧師喺聖經知識方面係佢去教導我哋啦，但係我哋都係需要去彼此嘅去提點，彼此嘅勸誡，咁樣先能夠行得遠咯。我覺得嚇，同埋佢呢度咧都講到17節，佢要講，即係好重點講就係我哋要存一個感謝嘅心去感謝咯嚇，都係咯，即係因為我哋喺教會當中，我哋係要用真理，我哋要用愛心去呢原則當中去行事，咁樣先可以能夠榮耀神。OK，咁所以我哋要存一個感恩嘅心去活出神要我哋活出嘅教導咯。呢個係亦都係一個好成段1至17節，其實就係一錘一錘咁樣打落嚟。其實佢每一句嘅經文都係好直白，你行出嚟就得噶啦。其實真係冇乜嘢高深嘅學問，真係你行出嚟就得噶啦。我哋用心去留意神國嘅事，OK，用心去行出嚟，行神要我哋行嘅，就係咁。所以係呢個就係1到17節我所得到嘅。大家有冇補充？16、17節好多時都會用如果即係譬如崇拜培訓啊咁樣，咁都經常會用一段經文嘅。咁其中一個原因其實都應該係即係歌羅西書嘅個本身個主題啦，係咪？咁係基督係所有，都係至高等等。咁所以其實 almost 係即係喺嗰個context 裏邊。咁用詩詞歌頌靈歌，即係所有呢啲可以讚美嘅嘢，去讚美上帝。而更加重要嘅部分就係，之所以用呢一段嚟講返係敬拜嘅時候，係因為個敬拜唔單止係一個星期日嘅活動，係咪？係一個真係我哋生命當中所可以活出嚟嘅嘢。咁所以喺前面嘅經文，即係當保羅講到基督論嘅時候，佢好自然就講咗首詩出嚟，然後佢就用首詩去讚美呢個上帝。咁其實都係好由心而發，而且係好豐富，係咯，由心而發嘅一種讚美，都係生活當中
我哋每日需要經歷嘅一個敬拜嘅生活。可能提多少少就係呢度講到連感謝嗰個部分咧，都係藉着他，都係藉着耶穌，係嘛？即係連個感謝嘅部分都甚至係冇辦法，我哋自己可以即好中意頭先 Alan 提到嗰件事，即係其實我哋高攀唔起嘅，即係我哋本來真係高攀唔起上帝，咁就係因為我哋信咗主耶穌，咁通過主耶穌基督，我哋甚至知道點樣去感謝上帝。對的。其實喺第16節咧，我覺得彼此教導、互相勸誡，即係呢一句咧喺我哋教會裏邊咧，做我哋嘅信徒，做我哋嘅主耶穌嘅門徒啦。即係呢個好緊要，大家要互相去包容對方。真嘅，如果你好多少少嘅意思，好多好少意思嘅問題，如果你冇一個呢個心咧，真係好難嘅。係，真係好緊要嘅，大家要互相去勸誡咯。係。其實咧呢度成1到17節入邊咧，其實佢講咗幾次彼此嘅。喺13節佢話彼此包容、彼此饒恕。16節咧就係彼此教導、互相勸誡。其實咧就係一個喺嗰個關係啊，唔係從上而下嘅去教導、去責責，係啊，而係彼此嘅勸勉。因為冇人係 perfect 噶，係啊，冇一個教會係 perfect，冇一個團體係 perfect，冇一個人係 perfect，所以我哋好需要大家嘅鼓勵啦，大家嘅呢個教導勸誡啦，即係因為我哋唔完全啊嘛，我哋有啲盲點，其實係好需要去弟兄姊妹或者我哋嘅朋友啊，我哋嘅家人啊，去話俾我哋聽，喂，呢度有問題喎，係咪需要諗一諗啊？佢有句説話咩啊？即係如果有錯，唔係，即係咩無則加勉話，有錯就改啦，冇錯就即係唔知乜鬼就唔記得咗。總之，you know what I mean？即係所以係好that's why 教會係一個群體咯。係啊，教會一個群體，所以好多時候我都好歡迎人哋話俾我聽，有啲咩問題 ，OK？ 因為有啲嘢我哋唔知道，你話俾我聽，等我可以去檢視，可以去省察，可以去改。其實呢樣嘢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我想補充少少啦。其實即係和合本就譯做當用各樣嘅智慧行先。其實即係我好多翻譯本或者原文，其實係第一樣嘢係將基督嘅道理豐豐富富咁藏喺心裏面。呢個其實係嗰個最重要嘅嘢嚟㗎。當神嘅道理即係喺你心嘅裏面，你成日會思想啊、默想啊，你通啊，即係通嘅時候。你然後咧先至再用智慧，各樣嘅智慧，用唔同嘅方法靈巧啦，我覺得當中可以咧嚟到係去用唔同嘅方法智慧嚟到係勸人等等咯咁所以其實因為點解要提呢樣嘢咧？因為你話教導勸嗰啲嘅嘢我都經歷過好多係。有啲人以為大有道理，佢覺得好有道理，佢嚟教你係咪啊？佢嚟，但係佢嗰個道理係嚟自人嘅道理啊，定係真係豐豐富富基督真係有嗰種嘅道理咧咁呢一個係所以即係提點一下啦。最緊要其實係嚟自神嘅道理豐豐富富嘅道理即係嗰個出嚟嘅我哋所以因為如果你話純粹我主觀我嘅道理，甚至乎可能係歪理我覺得大條道理嚟到係即係去講嘅時候，咁出嚟嗰個結果都未必會係好咯，係。係好，哇今日講咗好多嘢啊！
咁我都分享少少啦。咁頭先聽到大家嘅分享，我覺得都非常好啊。咁多謝 Alan 咁帶我哋啦。咁其實我頭先都諗咗啲有幾個題目，我都會諗我會點樣思念上面嘅事咧？咁我喺度分享啦。咁我覺得係頭先都有提到一個視覺嘅問題嚟嘅。其實 perspective，我會嘗試諗喺現實生活裏邊，我哋去譬如做嘢啦，我哋會嘗試面對眼前嘅嘢，我哋會一啲難題，咁我哋可能會從老闆上司嗰個角度去諗咧，你會發現處理嘅方法或者係去做點樣去處理咧，即刻唔同咗。咁再進一步，當我哋成日用老闆即係上司嗰個角色去諗同一件事咧，諗下發現咦，可能眼前嘅嘢都唔重要啊。跟住發現其實可能上司嘅老闆佢哋可能着重嘅係另一啲嘢，咁又會 shift 咗嗰個 focus。咁現實呢度其實講緊類似嘅嘢，就係我哋如果從神究竟會 care 啲咩咧？好似頭先阿 Florence 所分享嘅內容咧，就係慢慢你用咗佢個 perspective 去諗嘅時候咧，你就會連嗰個 focus 都會 shift 埋，咁就由地上嘅事去睇天上嘅事。即係你嗰個，我諗經文呢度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教導啦。咁呢個係第一個 point。咁第二個咧就係頭先講到信主之後有咩嘢係常犯咧？咁牧師都會有嘅。咁所以咁我個仔咧會有時我有提過我嘅。咁爸爸你講呢啲嘢唔係咁合宜喎。咁即係呢個咩嚟嘅咧？就係口中污穢的言語。咁頭先污穢言語唔一定係嗰啲唔乾淨嘅嘢嘅，咁可以係粗俗嘅言語咁阿仔都會提我。咁當然點解會講咗一啲唔合乎即係粗俗嘅言語？咁可能係真係忘記咗個身份咧，又好似阿 Larry 咁講。其實我哋忘記咗個身份嘅時候，就會犯翻嗰個老我嗰啲事情咯。咁所以真係要提醒翻自己嗰個身份啦。咁當然基督徒嘅身份嗰條界線，乜嘢係粗俗嘅言語？咁唔係一條 red 絕對嘅界線嚟嘅。咁即係其實聖靈提你有啲嘢唔應該講，咁其實嗰樣嘢就已經不合宜噶啦。咁所以我諗身份重要啊，即係我哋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咁最基本我哋係幾屬神嘅身份。咁我哋講嘅嘢究竟應該係點咧？咁而經文裏邊嗰個脫去舊人穿上新人，其實就係一個脫變嘅需要嚟嘅，係每一個基督徒嗰個脫變嚟嘅。咁呢樣嘢改變嘅時候，你個生命不再一樣，咁你就可以去喺一個群體裏邊去彼此影響啦，彼此教導啦，互相影響啦。就係但係你要先決條件，你自己要先脫變，你有嗰個脫變，你就可以影響呢個群體。否則你冇嗰個脫變，但係你又彼此教導咧，咁就大鑊啦。咁你就會將整個群體拉去嗰種老我嘅生命形式啦。即係所以我哋首先要自己有一個脫變嘅生命，有一個新生命，跟住再喺呢個群體裏邊，就因着呢個新生命去彼此教導，彼此互相影響咁啦。咁大概今日我 get 到而睇到嘅係呢啲啦。好，有冇其他？好啦，如果冇嘅話咧，師母可唔可以為我哋做結束祈禱啊？如果師母喺度嘅話，師母，唔緊要，可以，唔該晒，我聽到晒。係 ，thank you。親愛嘅主，我哋感謝你。我哋今日所討論嘅就係要對付我哋自己入邊一切嘅污穢不潔，特別響而家我哋中國人就嚟要慶祝新年嘅時候，我哋諗起我愛我哋嘅主，你係嗰個逾越節嘅羔羊，你將你自己獻上，你吩咐昔日嘅人將嗰啲血放喺門楣同埋門框上，有預備自己嘅心，要除酵，然後嚟到迎接我哋嘅主，嚟到食呢個逾越節羔羊。神啊，呢個係提醒我哋真係要點樣除舊迎新。我哋靠着主嘅寶血，神就睇我哋主耶穌基督嘅犧牲，就叫我哋有呢一個
成聖成為義嘅呢個位份。我哋感謝神，你係咁愛我哋。喺主嘅拯救之下，我哋個個都係蒙恩得救嘅罪人，所以求主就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愛嚟到睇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同埋各樣事物嘅處理，就由主耶穌基督嘅愛開始。我哋點樣蒙主赦免？我哋又憑着主嘅恩典去寬恕嗰啲得罪我哋嘅人。我哋感謝主，呢一個咁嘅功課係一生學習嘅。我哋多謝主，你今日賜下你嘅話語，叫我哋謹守遵行，榮耀主嘅名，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OK，聽日見，拜拜。拜拜。拜拜。拜。